Hello，今日我哋就會繼續玩 Pokemon Legend ZA。咁我哋上一集呢，就已經上咗 B 級噶啦。咁我哋而家就要翻去星盤公司度，再聽下馬斯卡托有咩講啦。我亦都只係奉命聯絡兩位嘅。總代正在裏面，即係入面有人等緊我哋，咁我哋就要聽裏面嗰個人講啦。幾日前，我哋同獸食組嘅人喺危急嘅時刻有出手相助，我真係好感謝你哋，真係好唔好意思今次咁講。嗰陣時走出嚟惹麻煩嘅嗰個訓練家講嘅係假㗎。係咪真係指野生小精靈會真係嚟城市嗰度係闊星公司講嘅鬼嘅傳聞啊？呢層梗係假㗎啦！事實係為咗防止嚟到城市嘅野生小精靈對周圍造成傷害，所以就 set up 咗野生特區。更加準確啲嚟講，咁樣呢係為咗要制止野生小精靈喺進入呢個失控超進化嘅狀態時候而會造成嘅傷害。嗱，5年前嗰陣時都真係做咗好多嘅影響，為咗要防止人口流失同埋負面傳聞導致到土地資產嘅價值下跌，所以就有咗麥亞雷都市開發計劃。但係由於呢次係有一個風險計劃呢，所以就冇其他企業係願意去承受嘅，咁所以就由星闊公司去負責啦。我哋按照當初嘅計劃，為咗野生嘅小精靈準備棲息嘅場所，同時致力喺建立人同埋小精靈可以共存嘅城市。雖然有啲人都真係覺得不安，亦即係有啲人都一樣係介意有啲野生小精靈喺個城市度㗎啦，但係我哋仍然係認為呢一個係一定要推動嘅事業。而且我哋修繕棱鏡塔嘅時候，而對本身進行調查嘅時候，都察覺到會有異常發生。棱鏡塔本身似乎就係會發出某一種嘅力量。同時，麥亞雷各地就開始喺度探測緊一種被稱為超級能嘅神秘力量。接住就呼應出去異常，咁呢個現象我哋就會叫做失控超進化啦。如果呢種現象成為咗常態嘅話，咁麥亞雷市嘅人口就一定會明顯下跌，因為好多人都好驚。多得佢，我先至識得 AZ， 但因為咁樣，我哋就急住需要超 set 隊嘅咁多位負責
擔做一個好辛苦嘅任務，咁樣其實都係為咗人類同埋小精靈而做嘅事嚟嘅，即係我哋都係為咗佢哋好嘅咯。我會令呢個城市喺真正嘅意義上成為小精靈同埋人類都可以生存嘅城市。我而家正在喺麥亞雷市度揾緊人，亦都會成為某一種嘅線索。啱啱檢測到有高濃度嘅超級能反應。吓？好。好啦，咁我哋而家又要再開作戰會議啦。第一區係有啟暴龍、班吉拉同埋寶石海星。哇！冇問題啦。哇！啟暴龍都識超進化，其實啟暴龍、班吉拉同寶石海星我係已經知道有 Mega 噶啦。如果你係有睇地平線嘅話，寶石海星咧就係可以超級進化做長腳嘅寶石海星，即係弗利德嗰隻啦。咁 Mega 班吉拉其實一直都冇乜特別嘅，但係啟暴龍咧就係烏魯特個爸爸留低嗰隻咯。即係講喺地平線你係睇日文嘅話，喺超級電壓嘅某一集入面咧，烏魯特咧係一直都揸住一個黑暗球係打唔開嘅。咁直至到佢遇上麻煩嘅時候，就係佢同羅伊喺英勇前衝龍上面有握搖咗之後咧，佢哋就兩個離開咗隻船啦。咁烏魯特去冷靜嘅時候咧，就遇到一啲麻煩啦。咁嗰陣時，呢一隻啟暴龍即係佢爸爸嘅超級啟暴龍喺嗰個黑暗球度走出嚟，然後佢咧就進化同超級啟暴龍好似成隻天馬咁嘅。咁佢咧就同羅伊嘅色維超級盧卡里歐，我雖然我未睇到嗰一集，因為其實我個人咧係即係睇地平線係主要都係睇英文版嘅。但到遲下英文版再出超級電壓後半部嘅時候，咁即係睇開英文版人就會見到一陣間嗰隻超級啟暴龍噶啦。好，哇！啟暴龍如果最近出發嘅話，應該由 Wild Zone
而開始行。哇！班一拉就喺下面啦。哇！佢有好高嘅耐力。哇！咁可能係持久戰。嗱，但係其實我哋用盧卡尼歐同埋仲有個 partner 用頭巾暈暈嘅話，可以真係做到2倍嘅傷害嘅，因為佢係惡同埋岩，所以佢係怕格鬥嘅咯。好易搞掂啦！因為其實我哋喺即係講翻 Pokemon Go， 如果喺 PVP 入面即係打大神班一拉係好多人用啊嘛，所以嗰陣時怪力啊、血勢圖啊嗰啲其實都已經係最快㗎啦，即係嗰係拉多金塊啊嗰啲就啲時間，所有卡都係。快咗打暈佢啦！差啲俾佢成插到啊！夠5分鐘，已經交到黃血啦！哇！而家已經黃血啦！咗啊！耶！睇過進化石，攞到手啦！好，咁之後咧，我哋就去搞班一拉啦。嗱，我哋而家已經去到啟皇嘅地方啦。
家講，我哋打到呢隻啟蒙嘅話，咁我哋咧就可以幫啟蒙超進化噶啦。咁之後我哋攞埋粒啟蒙進化石咧，我哋成個超級進化隊就已經齊啦。即係遲下再打嗰啲神獸啊，即係人多嘅新玩比較緊湊。即係幫我哋講緊，即係啊或者喺貴區，即係例如禮物嘅沙來進化石啊，或者喺貴區即係少咗咯。即係咁樣放嘅，即係包埋嘅可以話。咁我哋而家咧就處理埋寶石海星先啦。哇，有劇情啦！喂，而家唔係講呢啲嘅時候啊！講緊你哋係咪真係想同我哋一齊打寶石海星㗎？係你就翻去啦，阻住晒。哇！喺下面啊！
吓？我要打你先啊！記得呢個係仲要全浪嘅，哇！咁大膽有你！盔甲睇暴龍啊！第一次出發。烏宇就唔一樣，即係你呢，就係用你嘅方法又唔同啦，佢有佢嘅方法，佢呢就係同法拉達利交涉先會獲得到少許，即係得好少嘅資金嚟開始做生意嘅咯。送貨即係用小職人嚟送貨，去做出各種合法嘅事。就係咁樣，所以佢先至係老大。水之石，咁你隻海星星都好快可以進化做寶石海星啦。
好啦，咁我哋又一次咧已經輕鬆咁樣處理好晒所有嘅失控超進化啦。咁時間都差唔多，所以我哋今日咧就玩到呢度先啦。中意嘅話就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同埋記得要分享俾朋友啊。下集再見，拜拜。